宏观经济财神到，今日系2016年嘅7月16号，咁啊礼拜六，大家好啊，我系 Marble 啊，咁啊今个礼拜又同大家喺空气中见面啊。喺节目开始之前咧，咁啊又系有啲读者嘅问题同大家倾下啦吓。咁啊第一咧就有一位读者咧就好热心嘅，咁佢咧就时时都有留言俾我咁诶倾问题嘅。咁啊其中有一个咧，佢最近就问 Marble 咧可唔可以有兴趣分享多啲关于古典音乐咁嘅例子咧，咁啊。我都好想听下，我咧就答佢咧，我话都可以考虑喺呢个节目嘅尾声嗰度咧加插一啲嘅环节嘅，大家觉得点咧？系嘛？读者咧就答我系话咧，其实凡事咧都有两面嘅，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啦。咁佢梗系中意嗰个啦。咁啊咧，每期咧好希望听我嘅节目咧，同埋就觉得如果有咁多多元化嘅嘢咧，反而系一件几好嘅事，所以咧都好鼓励我去尝试下咁样。既然系咁嘅话咧，咁我就尝试下做呢样嘢啦。咁啊，如果遇到适合嘅题材或者一啲即系比较有趣啲嘅情况咧，咁喺节目嘅尾段嗰度咧，即系讲完晒经济啊嗰啲嘢之后咧，咁我可以讲少少呢一方面嘅嘢啦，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啱咧，话口未完咧，同呢个朋友听完之后咧，咁啊另一个读者咧留言咧就话：第一多谢我啦，咁啊我唔使多谢噶，我都多谢你哋啊。咁佢就话咧，呢排摆咗 Rubenstein 同埋李云迪嘅肖邦喺手机嗰度，咁啊尝试下听下有咩特色啦。呢、這个话题之前同佢倾过嘅，咁啱而家又讲到呢样嘢啊。咁啊当然呢个问题咧就喺今日节目。尾声咧，同大家讲多啲啊！咁其中咧，佢就讲咧有一段咧，我觉得都几有意思。佢就话咧，一带一路嘅战略咧，就似乎咧，即系大家好似好习以为常啊。旧年咧，去夏天嘅时候去呢个波兰咧，令佢好惊讶咧，就系波兰嘅朋友咧，竟然对一带一路咧就非常之关切。咁咪话啊，点解咁得意嘅咧？咁其实有时咧，我就答佢，我话有时人咧就系咁样，即系有啲嘢咧太过喺身边咧，你太熟悉咧，反而你未必咁睇得咁清晰，或者未必觉得咁重要都唔定啊。即系正所谓当局者迷啊嘛。但系当你如果离远啲嘅角度，尤其是我好多时话即係好赞成大家朋友去下旅行啊，去下唔同地方呢，你喺唔同嘅地方望返转头过嚟呢，你可能睇嘅会唔同嘅。呢个亦都呼应咗跟住落嚟嘅环节呢，就想讲下今个礼拜嘅话题。咁第一个重点当然係啱啱公布咗嘅中国2016年上半年嘅 GDP 啦，係咪呢个我諗呢就已经好难报道咗啦。咁我又唔想太重复。咁但里面呢有几个比较重点呢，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当然啦，节目里面分享嘅所有数据啊嗰啲嘢，虽然我系尽量参考翻个原本嘅来源啊、官网嗰啲嘅资料，或者有时咧我都会讲错都唔定啊。咁所以一切咧就应该如果有歧义嘅话咧，就以官方公布咧为准啦。咁大家请睇翻官方嘅资料啊，比较重要。讲呢个中国嘅上半年嘅 GDP 咧，我睇翻出嚟之后好多评论啦，归纳起嚟咧，我嘅感觉咧都系咁样。睇好嘅人咧继续睇好啦，有佢睇好嘅理由系咪？咁睇淡嘅人咧继续有佢睇淡理由啦，系嘛？咁其实世事都系咁嘅啫，你要睇好一样嘢，就总会有啲嘢睇得好嘅，系嘛？睇唔好一样嘢，睇淡一样嘢，揾佢嘅问题嘅话，咁啊总会有问题出现噶嘛？呢个世界上冇完美啊，系咪？咁问题就话，当我哋分析经济问题或者我哋话投资做一个对经济判断吓，对未来嘅判断，咁最重要系能够有一个客观同埋一个持平嘅分析，去揾出嗰个所谓嘅即系真实嘅情况系点样咧，系嘛？即系数字咧就死嘅，但系分析咧就系因人而异，系生噶嘛，系嘛？咁所以我又今次咧，我尝试用一个比较新啲嘅方法同大家分析呢个问题。嗱，我哋咧先唔好讲中国嘅 GDP 嗰啲嘢，因为我谂啲资料咧，大家随时上网都睇到好多啦。不如我哋从另一个角度去睇呢样嘢。嗱，假设我哋而家唔好讲边一个国家，而家我举个例，如果有一个经济体今日向你公布2016年嘅上半年咧 GDP 嘅情况系点样，咁唔知你哋嘅睇法，觉得呢个经济体系点样咧？不如我哋用呢个角度睇下咧。咁如果我话俾你听，有个经济体咧，2016年嘅上半年初步核算同比增长咗 6.7%， 同比意思即系 year on year， 即系今年同上年同期比较嘅意思啦。分季度嚟睇嘅话咧，第一季度咧就同比增长 6.7%， 第二季度咧增长都系 6.7%。咁如果咁嘅话，即系第一、第二季度就应该系持平个增长速度啦，系咪？如果分开产业嚟睇嘅话咧，第一产业增加值同比增长咗 3.1%。第二产业增长咗 6.1%， 第三产业增加值呢就增长咗 7.5%。 咁由此可睇呢，就应该是第三产业呢嗰个增长速度明显超出整体增长速度，咁而第二产业呢就略为落后，咁第一产业就增长率比较低嘅一个啦。如果咁样睇嘅话，呢、这个经济体系咪一个渐渐系趋向于
第三产业为重。简单来讲，即是说第三产业是不是成为了这个经济体带动的主要引擎呢？是不是第三产业是什么？就是我们成日所讲的服务业啦。可能很多朋友会想，哇，咁大大好事，讲咩 6.7% 啊，咩几多 percent 啊，咁咁代表咩意思呢？其实呢个咩概念呢？之前我都有喺唔同嘅地方有同大家去分享过，咁今次呢我又尝试用返呢个方法同大家分享啦。假设呢去年 6.9% 嘅增长系咩概念，今年 6.7% 增长系咩概念，咪咁我举个例子啦。如果你当第一年系100蚊嘅话，个 GDP 100蚊，咁如果增长系 6.9%， 咁咪变咗100蚊乘以 1.069 啦，咁咪变咗系 106.9 蚊，系咪？咁再增长 6.7% 话，就变咗系 106.9 乘以 1.067 啦，咁即系等于大概114蚊啦，咁即系话增长咗 14% 啦。咁如果再增长嘅话，保持 6.7% 增长嘅话呢，咁即系话114蚊呢就再乘以 1.067 啦，咁即系变咗 121.6 咁上下啦。即是简单来说，亦都大概增长 22%。即是说如果三年，第一年增长 6.9%, 第二年增长 6.7%, 第三年增长 6.7% 的话呢，就会增加了大概一共是 22%。举例 ,2015 年的 GDP 来计呢，如果有两个经济体系，一个呢是大概18万亿美元的，第二个呢就是大概11万亿美元的。咁如果係11万亿美元嗰个呢增长 6.7% 嘅话呢，咁即係代表几多钱啦。如果增长 6.7% 呢，佢就係大概变咗117,000亿啦。咁即係话增加咗大概7,000亿啦。7,000亿系一个咩概念啊？7,000亿呢大概如果睇返2015年嘅 GDP 呢，就等于一个荷兰嘅 GDP。咁如果再增加 6.7% 呢，咁就变咗成为呢就125,000亿到啦。咁125,000亿系咩概念啊？即係话佢比原先嘅110,000亿呢增加咗15,000亿，系咪？咁15,000亿系乜嘢概念啊？15,000亿呢，如果用2015年嘅睇法呢，大概就等于加拿大嘅成个 GDP， 高于南韩同俄罗斯嘅 GDP。好啦，咁如果再之后再增加 6.7%， 变咗几多啊？咁就变咗133,000亿到啦。即是说呢 on top of 11万亿的话呢，它是增加了23,000亿。23,000亿就等于大概2015年的一个法国或者是比印度高的 GDP。那你说这个增长厉不厉害呢？调返转头喎，头先咪话另外一个经济体咪18万亿嘅，其实18万亿嗰度大过11万亿㗎嘛，系咪？弊就弊在呢，佢一年嘅增长呢可能得 1% 到咗喎。咁如果佢一年 1%， 18万亿几多啊？咁咪即係多咗1800亿囉。咁1800亿呢当然同头先比较嘅增加7000亿或者係增加咗15,000亿或者增加23,000亿就逊色好多啦，系咪？咁如果呢两个经济体俾你揀嘅话，你话边个经济体你比较睇好啦？究竟系18万亿嗰个你比较睇好啊，抑或系11万亿嗰个你比较睇好呢？究竟系 1% 增长，抑或系有 6.7% 嗰个呢？如果呢个经济体系都有 6.几% 嘅增长嘅话，你觉得佢嘅经济系好定唔好呢？好啦，咁我而家讲返转头啦，咁我又可能会话，喂唔系喎，咁你话 6.7% 增长啫，其实嗰个经济体系你只不过系讲一个笼统嘅大数咋嘛，系咪？就算分咗第一、第二、第三产业，其实都可能唔系咁清晰㗎，咁有冇多啲数字去睇下嗱。咁当然佢亦都有进出口嘅问题啦，系咪？咁如果上半年我话俾你佢进出口呢总额呢就同比下个涨 3.3%， 咁听落好似麻麻地，但原来佢嘅降幅呢系比第一季呢收窄咗 3.6%， 咁其实系进步咗定系退步咗呢？咁继续啦，出口呢又下降咗 2.1%， 就收窄咗 3.6%， 进口呢亦都下降咗 4.7%， 都收窄咗 3.7%。如果进出口相抵，即是我哋所讲嘅真系计 GDP x 减 m 啦，即系嗰个叫做净出口，系咪？进出口相抵嘅话咧，贸易顺差咧同比上年嘅话咧，大概增加咗 3.7%。嗱，咁好明显咧，如果你 3.7% 比较咧，如果对翻头先 6.7% 嗰个 GDP growth 咧，咁佢系比较顺息嘅，系咪啊？咁但系佢都仍然有增长啊。同埋如果咁样睇嘅话，呢、这个经济体系如果佢整体嗰个增长系 6.7%， 而佢嘅进出口贸易顺差咧增幅低于整体嘅增幅，咁即系话呢一个经济体系咪另外有更加大嚿嘅嘢个增幅系弥补咗之间嗰个差别，而可以带动到上嚟啊？咁即係话呢个经济体系已经由进出口带动嘅经济增长呢转变为其他嘅行业其他类别啦，系咪？我哋可唔可以咁样睇呢个经济体系其实已经由一个出口型嘅经济体系变成咗一个以服务业为主嘅经济体系呢？喺宏观经济角度睇，一个经济体系行緊呢一步，佢係行緊一个乜嘢路线啊？佢咪就係由一个所谓发展中嘅市场慢慢出向一个成熟市场嘅步骤囉。咁呢个经济体系係向緊好定係向緊差呢？咁我諗你哋点解有答案啦，係咪？
好啦，头先咁样讲完啦，咁啊当然啦，咁啊呢个就系从另一个角度去睇呢件事啦，咁啊会唔会大家比较容易啲有个客观啲睇法呢？GDP 嘅嘢我哋讲完啦，咁最近咧咁股市咧我都有啲嘢提一提大家。嗱，道指咧就系不断创新高，咁而我哋恒生指数咧亦都经过过去嗰段时间咧都升咗上嚟。咁但系有样值得嘅留意咧，就好多人可能冇发觉到咧，其实道指虽然创新高咧，但系 NYSE 嗰个 margin debt 咧，即系所谓嗰个做 margin 嗰个嘅负债咧，其实喺高位咧就显著回落咗唔少嘅。之前好多集我同大家讲过，其实联储局成日想加息或者咩嘢俾呢个信号出嚟咧，其实佢系咪担心紧股市会唔会借贷太高啊，令到佢担心嗰样嘢咧？咁而家咁睇嘅话，似乎就可以松一口气喎。咁所以联储局当然而家好多人都预期佢唔会加息啦吓，因为有英国脱欧啊嗰样嘢问题啦，系嘛？咁但系如果系呢个角度去分析嘅话咧，似乎佢嘅压力又唔咁大噶咯，系嘛？咁讲完一啲经济问题咧，咁啊梗系讲翻下啲政治问题啦。正如我成日话咧，睇一个国家嘅全面性嘅嘢咧，最得闲到咧，我都要睇文武政经四个范畴啊，系咪去研究佢啊嘛，系嘛？讲翻转头，点解会喺呢个宏观经济财神到呢个节目又会讲下啲文艺啊，或者一啲啊音乐或者政治啊各方面嘅嘢，即系无所不谈咯，咁讲咧，就是、因为正如我都话，一个国家我哋研究佢应该要文武政经四个方面。咁又点可以缺其一呢？咁当然个重点我哋都系以睇经济下，以睇个投资嘅角度去睇呢样嘢。咁但其他嘢呢其实都可以帮助到我哋分析嘅。咁举个例呢，讲下呢个逻辑嘅分析啦。譬如我哋成日听人哋投资嘅讲话咩股价呢喺未来嘅几多个月会有几多个 percent 下跌或者上升嘅机会系几多 percent 咁样㗎嘛。举个例子就话啊，估计未来嘅六个月有 70% 机会上升嘅。其实呢句说话大家有冇谂清楚其实意思系乜嘢嚟呢？如果咁样讲嘅话，咁即係话股价喺未来嘅六个月，即係话未来六个月里面发生啦，係咪有 70% 机会系会上升，咁即係有 30% 系有机会系下跌啦。到时如果佢真係下跌嘅时候，我咪中咗 30% 囉。如果佢到时真係上升嘅时候，咪中咗 70% 囉。到时其实无论见过点都好，呢、这个预测都系可以站得住脚㗎喎。咁同样道理啦，咁六个月之内唔发生，六个月之后佢发生嘅时候，咁就算唔算准确呢？所以呢啲评论如果我听到嘅时候呢，我心里面就会觉得啊，其实佢想讲啲乜嘢呢，有几大参考价值呢？当然呢样嘢我又留返俾大家自己思考一下啦。你知唔知喺西方政坛呢，其实好多人呢嗰、那个文采呢都非常之厉害嘅。咁其中一位呢话俾你就系、是、呢个丘吉尔。咁系1953年嘅诺贝尔文学者得奖嚟㗎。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喺文学方面呢啲我哋所谓嘅软实力其实好重要㗎。好，有时仲胜过千军万马啦，吓。好，既然讲到啲美国呢，呢、这个希拉里同埋特朗普嗰个战情啊。咁特朗普呢昨日就宣布咗佢嗰个副总统人选啦，就系、是、Mike Pence 啦。呢个之后同大家讲下啦。最近呢我睇到呢有一个好出名美国大传媒联合做咗一个希拉里对呢个特朗普四个州份嘅嗰个民意调查。咁四个州份出嚟嘅结果呢就都颇为一致嘅。希拉里呢基本上呢都系领先特朗普。咁当然呢样嘢好多人都唔系好意外啊。不过呢其中呢最有趣呢我留意到呢就系、是、譬如举个例子，就以呢个 North Carolina 嚟讲啦，希拉里呢有 37% 支持佢嘅 favorable 嘅。而唔 favorable 佢呢，即系唔鍾意佢嘅呢，就有 58%、喎。咁即系两者相差 21%。咁而特朗普呢 favorable 佢就 31%， 而唔 favorable 佢呢就有 61%， 就相距 30%， 其他剩返个三个州呢类似都系咁上下。嗱，呢个情况呢喺今次嘅选举呢都可以讲系一个特色嚟嘅。咁讲返呢个特朗普啦，特朗普副总统嘅参选人选啦，就系、是、Mike Pence。Mike Pence 就系 Indiana 嘅州长啦。Mike Pence 呢就1959年出世啊，佢系一个好资深嘅共和党员嚟㗎，亦都系从政咗好耐嘅时间。值得留意呢就系佢嘅政治理念啦。当然我哋研究呢啲政治人物呢，以我哋投资者嘅角度，当然系对佢经济政策比较着重啦，系咪？咁所以我哋都会探讨呢样嘢。咁可以从中呢就可以窥探一下呢，即系如果特朗普佢哋呢个阵营系当选嘅话，咁佢哋会行啲咩路线呢，系咪？咁呢个当然就系我哋最关心嘅嘢啦。咁 Mike Pence 呢其实系其中一个好长期呢就支持茶党运动嘅人嚟嘅。咁略为解释下咩叫茶党啦。咁全名系叫茶党运动。咁叫 Tea Party Movement 嘅。咁亦都有评论员呢将 TEA 呢呢个茶字就引用为 Text Enough Already 嘅简写。咁意思即系话税收已经足够啦。咁系一个呢喺2009年初嘅时候呢就开始兴起嘅美国社会运动嚟嘅。主要参与嘅人呢就是、主张呢要采取保守嘅经济政策嘅右翼人士。
当然咧，就佢哋对呢个2009年嗰阵时嘅刺激经济复苏计划，导致美国国债不断增加，而个抗议声音系不断咁样壮大嘅。佢哋除咗系抗议奥巴马嘅巨额开支之外咧，亦都反对就以扩大政府开支咧嚟拉动经济呢一种咁嘅睇法嘅。基本上个理念咧都系讲紧 balance budget 啊，都系讲紧咧比较睇得紧嗰个 budget 嘅一个党派啊，即系我哋叫做所谓比较保守嘅一个方法。其中咧，佢系 EMR reform 嘅一个 supporter。咩叫 EMR 咧 ？EMR 咧就系讲咧，佢要做一个追踪嘅条款咧，去追踪嗰啲拨款咧，最谂系点样派发，即系到咗某个门槛，究竟啲钱去咗边度，点样去发，咁佢都要监管嘅。咁我哋通常叫 EMR。咁即系话咧，简单嚟讲咧，去睇政府嘅使费啊，或者福利嗰方面咧，佢比较睇得紧啲。咁佢对于减税方面咧比较支持嘅，所以佢曾经咧做过一啲 tax reform 嘅，亦都成功咗嘅。当然啦，当时佢提出减税嗰个嘅幅度咧，结果咧就冇咁多啊。咁但系 anyway 咧，又可以睇到咧，佢经济方面嘅睇法咧，都系似乎系使费要控制，要收缩。对呢个商界方面咧，就会支持系譬如减税啊呢啲咁嘅措施啊。几方面嘅理念咧，其实咧同特朗普咧可以讲都系不谋而合嘅。嗱，所以如果咁样睇嘅话咧，似乎咧特朗普嘅阵营咧个经济嘅行法咧都颇为清晰啦吓。咁啊，跟住咧落嚟咧，咁啊美国讲完啦，系嘛？咁我哋梗系讲下英国啦吓。咁英国咧就突然之间出咗一个好消息，结果咧就个市场嘅反应都系唔错。结果文翠珊咧就因为佢嘅对手决定放弃啦，咁于是乎咧佢好快就自动咧就当选成为咗新任首相啦。咁文翠珊俾人嘅印象咧都系一个比较稳阵稳健作风，同埋佢系好有经验啊，咁所以咧佢一上场咧令个市场安心咗好多吓。对于今次英国系有一个好大嘅作用。我哋睇到咧就系佢今次嘅新任内阁里面咧有几个人物咧都系举足轻重，从中咧可以令我哋咧了解一下嚟紧英国脱欧嗰个情况咧会系点样啊？嗱，其中一个咧新任嗰个财长咧就系呢个夏文特啦，佢嘅作风咧一向都系好稳健嘅，做过国防部长，做过呢个运输部长，咁所以可以讲咧佢喺从政方面咧已经有十足经验，相信佢对内阁啊各方面运作咧已经好熟悉啦。好啦，咁跟住另一位咧就系、是、当然系一个新增嘅职位啦，亦都系大家好注目，今次负责脱欧大臣啦，咁叫 David Davis 啊，大卫戴维斯啊，做个 Minister of State for Europe， 所以去到欧洲事务有相当嘅认识，做个 Public Account Committee 嘅主席啊，做个保守党嘅主席啊，头先咁多简单履历睇一睇咧，已经可以睇到咧戴维斯咧的确系一个相当资深唔简单的人。综合佢哋今次新任班子嘅睇法咧，对于几时睇呢个 Article 50咧，即系嗰个所谓嘅第50条咧，应该佢态度咧就唔会急于去启动，但系咧亦都唔会话所谓太拖延啦。文翠珊咧今次咧嗰个内阁组成咧系好巧妙嘅。第一咧脱欧嗰个大臣咧，即系戴维斯咧，佢本身咧就系疑欧派，即系简单嚟讲咧，佢都系比较系会企喺脱欧嗰方面。咁而外相咧就揾翻阿 Johnson 啦，咁啊揾翻阿约翰逊啊，咁啊约翰逊咧就当然佢出任咧就好多人有意见啦，咁但系我相信咧有个容易喺度，因为咧约翰逊咧本身咧就可以讲系今次脱欧嘅其中一个灵魂人物嚟嘅。咁如果佢内阁里面系摆咗里面嘅话咧，咁如果你俾佢做一啲即系同呢件事完全冇乜关系嘅 pose 嘅话，就似乎好似意思唔大系嘛，个意义唔大。咁如果俾外相嘅话咧，起码佢系从翻外面接触一样嘢系咪？咁但系真系同欧盟去倾啊谈判咧，相信咧应该就系戴维斯啊。咁啊戴维斯如果以佢资历同埋以佢一向做事嗰个态度咧，似乎啊比较稳固好多。咁再加埋财政夏文德，夏文德本身一向都系以保守同埋稳阵见称，咁相信会喺个经济方面咧，喺个财政行嗰方面咧，会俾到市场或者个社会都有比较大嘅信心。咁而家稳住呢个信心咧，喺经济方面啊，喺呢个政策方面好重要。咁但系唔知大家记唔记得上一次咪话之前个财政大臣欧斯邦咪讲过提议咧，就将利得税就可能会大幅减低啊，系嘛？但系而家到咗夏文德上场嘅时候，会唔会行呢条桥咧？咁啊唔知道。嗱，好多时政治啲政策啊，同埋嗰啲嘢咧，你都唔好全部 take it for granted 咁快啊，反而太快有时唔系咁着数。你听咗啲先吓，咁啊之前我谂起有句嘢，有人话早起的鸟儿有虫吃啊嘛，咁啊早起的虫啊被鸟吃啦，咁问题就系你系虫定鸟啊嘛。咁好啦，讲笑讲完啦，咁啊讲翻转头，所以你睇到文翠珊嗰个部署系能够兼顾到无论脱欧、留欧阵营各方面咧，佢都已经系安排得好喺各方面嘅重要职位咧。我睇法咧，佢编排得好正路。从个市场嚟睇，似乎咧个股市都系向佢投咗一个比较好嘅票，系嘛？当然呢个咧要睇埋往后嘅日子先知道啊。但系即时呢一个礼拜反应咧，似乎咧对文翠珊嗰个信心咧就系相当之唔错啦。事实上咧，如果佢能够兼顾到留欧脱欧，
两边嘅阵营，令到佢哋互相之间合作嘅话咧，都系一个成功嘅关键。咁所以佢出嚟上任嘅时候咧，讲呢一个好重要咧，就系话讲要团结啊嘛。咁但系问题点样团结呢？就系能唔能够将两边完全唔同睇法嘅人绑埋一齐啦。咁呢样嘢咧，就当然我哋仲要睇后面究竟嚟紧佢哋做成点啦。咁啊，到咗尾声啦，咁我可以答翻之前嗰个读者咧嗰个问题啦。古典音乐里面咧有一个好得意嘅情况咧，因为好多音乐咧都系留翻个谱喺度，系咪？咁我作曲家已经唔喺呢个世界啦，咁啊，所以当时究竟点样演奏咧？咁你唯有睇个谱系嘛？咁啊，亦都因为好多年前嘅时候，譬如贝多芬时代，咁佢哋未人发明录音机，咁所以究竟嗰阵时佢哋系点样演奏咧？里面有好多嘅地方系唔系好清晰。都因为咁就造就咗好多演绎上面嘅空间吓，咁譬如举个例子，一个谱，譬如我哋而家手上揸嗰个琴谱系嘛，咁个琴谱上面系只会写快或者慢或者系轻快或者点样，咁呢个速度上面咧已经有好大嘅走窄啦。你所谓嘅快系几快呢？你所谓慢系几慢呢？你所谓轻快咩为之轻快呢？喺呢个中间有好多想象空间，亦都因为咁咧，令到好多嘅我哋后世嘅演绎者咧，或者嗰啲演奏家咧，喺艺术上面咧发挥嘅地方，亦都系呢啲地方令到每一个人嘅演绎咧可以有唔同，而每一个嘅唔同，尤其是我哋高手嗰招啦，就系、是、可能就系嗰啲咁多咧，令到你个完全嘅感觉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呢个亦都系所谓我哋成日即系点解咁中意听古典音乐咁沉迷嘅原因咧，就系、是、因为咧就算系同一个演奏家，佢喺唔同同时期或者唔同时间同一首曲目咁计啊，去演奏咧都可能有完全唔同嘅感受，咁呢个亦都系个中嘅乐趣啦吓。我咧就唔想因为我个人嘅睇法咧就影响咗大家嘅睇法啦。我觉得最实际咧，其实最重要就系你自己去同一个曲目拎唔同嘅版本去听下。而家最好啦，网上咧你其实你揾咧都好容易揾得到，多啲听去比较一下嘅时候咧，咁你就自然会揾到个中边一个你觉得比较中意啲啊，或者边个比较系好啲啊。我哋暂时系讲到呢度啦吓，咁啊下一个礼拜翻嚟咧，我哋再讲下其他嘢啦。咁啊，下礼拜见啦，拜拜。